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屯門畫室。今日想講嘅係我落街寫生啊，好耐咧真係冇落街寫生啦。咁就今日天朗氣清咧，落去畫咗一陣啦。咁順便落一條片咧，就喺度做記錄同埋想俾一啲資訊咧，大家如果想去寫生嘅時候，要注意啲咩情況啦。OK 嗱，首先咧今日我落街咧就屯門公園啦，咁就揾咗個位咧去開個架。咁我咧就想畫呢個山好耐㗎啦，就係天后廟後邊嗰個山。咁我就揾咗個位，就係有少少樹蔭遮喺度啦。咁樣好多朋友可能你第二樣嘢要決定嘅話，就我畫油畫啦，你要有個架啦，你要個架可以對起張畫啦。如果你水彩其實都要有個架嘅。咁如果你素描少少，可以唔擺喺膝頭哥上邊畫就 OK 啦。咁我自己就有啲寫生工具啦。咁我譬如我有個油畫箱啊，我有個板啊，同埋我有個袋咧，就方便我裝起晒所有嘢㗎啦。咁我開咗個架之後咧，咁就要第二樣好重要嘅就係譬如我成個山係咁大個啦，咁我究竟畫邊一忽咧？咁就係我哋叫做揾個構圖啦。咁呢個就好跟你自己個喜好啦。咁我今日就我揀咗依一絕山嚟畫啦。咁即係喺依度啦，大家睇到啦。OK， 咁右上邊就係一個對角線嘅構圖啦。我成日都中意咁攞嘅。咁樣我唔想因為其實重點咧係想做嗰個山嘅樹嘅素描嘅，因為佢好多密麻嘅樹咧，我成日覺得好有趣嘅。咁但係我又唔想呃到爆晒咁，同埋跟今日天氣咧好天啦，咁我成日都好中意藍天嘅，咁我就攞咗一半嚟要藍天啦。咁基本上係咁嘅感覺啫。好啦，攞咗大約個構圖咧，我初頭起個稿咧，呢個係畫咗個半鐘頭之後嘅景象。咁初頭咧你就揾我多數都揾黑色溝開少松節水咧，就唔使俾色住嘅。你喺度勾翻一棵樹，然後咧佢有座 building， 然後咧佢有座山，有啲樹，然後佢裏邊咧有一層層嘅，得唔得？咁基本上你頭半個鐘頭你就喺度試咯。譬如一開始咧，其實我個山唔係畫到呢度嘅，我攞高啲嘅。咁我攞高啲咧，就會唔會再畫多啲樹嘅素描好啲咧？咁後尾發現都係唔係咁舒服啊！咁呢個就係要你自己畫得多就知啦。咁如果當你唔舒服嘅時候，咁你咪揾松節水，因為初頭未有顏色啊嘛。咁你揾松節水將嗰啲黑色嘅草稿，咁你咪擦咗佢，咁就化咗佢，咁就 OK 咯。好啦，咁你要試兩三次嘅。同埋咧，當你有個架嘅時候咧，你就對住個架啦。咁你起完個稿咧，你企後望，你企後望翻嘅時候咧，你就又點解有個架？其實你就係望住個畫，然後望住個景，然後你隻眼咧就咁對照，咁你先至可以判別到嗰個係咪你要啦。咁我就試咗兩次咧，我都真係好熟㗎。咁我同埋我做都知想畫乜嘢。咁如果唔知初頭去寫生嘅朋友，就唔好複雜，唔好畫呢個咁複雜嘅構圖。譬如咧屯門公園有啲一棵樹咁樣，你咪畫棵樹咯嚇。同埋草叢嗰啲複雜嗰啲唔好做得太攞嚟做題目，你會好辛苦。咁就起完個稿覺得 make sure OK 咧，我就會俾一啲好薄嘅油嘅顏色。嗱，而家咧你見到呢個顏色咧，鏡頭唔知影唔影到啊？我厚咗油，因為我用咗個半鐘兩個鐘嚟畫咯。初頭啲油係依度咁薄啊，薄揾松節水咯。咁個天落掃一陣天藍色先啦，跟住個草同啲樹掃少少綠色先，咁就大約係有個基礎。然後咧嘅時候咧，我就要揾翻個比例係認真地，相對地認真地做少少啦。咁我今日咧，我素描我成日教人哋揾一嘅，今日我就揾依個做一，即係話我揾到一個深啲嘅樹嘅暗位，然後呢度上一格，呢度有棵咁高嘅光，然後上邊有個暗嘅，即係呢度我試下現實紙俾大家睇下。
就係我手指指，我睇下先，係啦，依度係咪先？等我睇下先啊，1、2、3係啊，因為我企個位唔同，我係唔係啊依度間屋，哎呀佢追我手指啊！總之依度嗱，依度個樹窿係咪仲高？依個高度唯一就係依度嚟嘅。OK， 咁我揾依個做1之後咧，我就轉翻後少少先。我依個做1啊，我咁樣講咗，我試多次啊。頭先 zoom 埋咗，我唔知道，唔好意思。我揾依個做1，即係話依個有個 building 啦 ，building 下邊呢度有1格，然後下邊1格。我揾依個樹窿位同最高做1，即係呢度到依度依格仔，我手指呢度做1 ，OK， 大約我咁覺得啦。咁我做咗1之後咧，我就睇下有冇咩邊個樹再暗啲啦。然後我1之後咧，我打橫，我就揾到呢度又係啱啱1嘅。咁我就用1同1做個比例去乘，然後呢度再上翻去再跟翻咯。咁我變咗有個高度同有個橫，然後第二格你就睇下係咪第2個1咯。咁呢度譬如1再去1 ，OK。咁你就如此類推咧，你就將複雜嘅個山咧，你就做咗一啲mark 位。咁就我確實係畫咗好多年，我自認都有經驗啊。但係其實我都亂嘅，有時畫下畫下。咁我都要畫完一輪咧，你最緊要個嘢咧就係你要企後，你企後睇翻嗰個比例啊，唔係咁對。咁就又係一如以往，就冇講寫生就寫生㗎啦。你如果個腦喺度運算緊嗰啲形狀先啦，而家唔講顏色㗎嚇。顏色因為佢變嘅，咁我大約落啲綠色落去，剛剛咁樣冚少少就算嘅啦。咁就做咗之後咧，你就慢慢我就喺依度再分翻一啲樹頭咯。跟住咧就我做完少少之後咧，我就做翻一個指標先。佢有座 building 喺度光嘅，好白嘅嗰個牆，咁就即係嗰一座依座咁樣嘅嘢。OK， 大家睇到啦，總之我唔揾手指指啊。OK， 咁就揾翻個 building，我就即刻俾翻個光咯。咁我相對地後有啲嘅，咁成張畫咧。我未計啲白雲啦，其實佢有少少雲啦，係基本上而家唔同咗陽光啦。而家我因為11點幾，我畫嗰時係10點幾，咁啊最光係依埲牆，我揾依埲牆嘅光做最光嘅指標咯。即係話其他嘅嘢，就算樹反光都唔夠佢光嘅，咁我計條數咯。咁如果最暗嘅，咁依啲樹窿都好暗，我就用佢做指標咯。咁其他嘅顏色嘅深淺色就係喺依個最光同依個最暗之間發生啦。咁我慢慢就做翻依個啦，跟住佢上邊有啲樹點樣行，咁我依度依啲啦，即係，咁我就會跟翻嘅，就去翻呢度，咁就如此類推做咗一忽，跟住做呢度咯。咁初頭係頭1個鐘頭好有精神咁啊，做咗啲度位啦，後邊攰少少就依度可以鬆咗嚟做咯。咁基本上就做咗一個 draft 啦，咁就下次要等咁好天氣啦。如果好彩咪聽日咯，如果唔係又再等下啦。咁樣就再嚟繼續畫呢張好嘛？咁就我嘗試咁樣做個寫生記錄啦，就每條片掉翻上 YouTube 俾大家想寫生嘅朋友分享啦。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都想搞啲寫生班去帶學生嘅，但係礙於真係好複雜啊，我覺得，同埋我又唔知帶你哋去邊度畫啊，咁所以我諗錄低佢俾想畫寫生嘅朋友做個參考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好嘛？有咩問題寫生疑難雜症下邊問題度問啦，我見到我都會答。OK， 好 ，enjoy， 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邊呢邊.com。拜拜。